大家好，今日係2016年3月7號我係 Eurocar Ray。咁我哋啱啱 overhaul 完一架335E93 Twin Turbo 嘅寶馬啦。咁呢個車大家眼見住我哋喺代理嗰度拖翻嚟嘅，即係廠啦嚇。咁佢哋話冇得整啊，整唔到啊咁樣又要時間啊咁樣。我哋都唔使七天已經 KO 咗啦。咁我哋係揸嚟嘅，附近係冇拖車嘅。咁我真係揸嚟嘅。咁我哋啲試車店面俾咗啲車主嘅。咁而家一切正常。咁我哋會希望今天做埋啲 test 之後就交翻俾車主。咁架車都仲好靚嘅，仲有排揸。雖然10萬公里，但係都仲係好 fit 嘅。希望大家多個選擇啦，除咗廠之外，都可以諗下其他 independent 嘅話。OK，thanks，bye。